好，咁我叫 Hannah 或者可以叫我阿純都 OK 嘅。咁點解會參加中電呢個計劃呢？係因為本身同我哋學校又有合作啦。咁我本身都係讀社工科嘅，就好少有機會可以同啲長者啊、老友記一齊做活動啦，所以就好想可以參加呢個活動，一齊學下嘢啊，一齊做下運動咁樣。我姓孫嘅，叫志玲。我咧就參加中心嘅活動，就知道有呢個咁嘅活動咧，就決定去參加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有學咗一個中電嘅 Apps 啦，我哋學咗點用啦。因為其實本身喺屋企咧都係阿爸阿媽去交電費啦，咁其實我哋年輕一代好少去用翻呢個 Apps 啦。咁今日就學咗原來點樣可以儲分啦，點樣可以慳多啲電啦。今日我哋都有影到一張咁樣嘅合照啦，同埋都學咗一啲用 AI 嘅技能。咁其實自己呢，因為我哋後生都會去自己去用 AI，但係如果同長者一齊用嘅話就比較少咯。除咗上咗中電嗰個 app 之外呢，加埋又學咗個防騙 app 啦，咁就起碼多知多少少嘢啦嚇。因為咧社工咧好辛苦嘅，咁你要努力加油。都想同婆婆講咧，咁我哋就了解咗佢好多以前嘅經歷咧，就覺得佢嘅人生好豐富，我都需要係向佢學習啦。亦都希望佢之後嘅生活都係繼續自由自在，過佢嘅退休生活，開開心心。多謝。